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逆思維，抽絲剝繭，反邏輯，尋找真相，靈異迷離，奇聞怪事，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及驚嚇情節，奉勸一句：中門大開，小心慎入。歡迎大家嚟到11月11號光棍節嘅黑森林，亦都係尾二一集。今集呢就有我阿毛呢，有我哋另一個鬼太座啦，係啦。咁同埋呢，有之前都有上過嚟嘅一位嘉賓阿大師姐，大家好，大師姐你好，係啦。大師姐上得嚟就即係今晚有啲話題又係同法科有關啦，係嘛？係嘛？係。其實我哋今晚講咩鬼太座？今晚我哋犀利啊！呢個 topic 叫驅邪治鬼啊！驅邪治鬼即係做驅魔人，驅魔人。OK， 都唔一定淨係驅魔嘅，有陣時係會好多係啦，好多唔同嘅嘢。其實因為之前我同阿大師姐都合作過呢一段時間，咁就因為我哋一齊合作咗一個真人 show。咁我就影咗好多次大師姐一啲驅邪治鬼嘅過程啦。你直情睇住我點做啦，真係冇得揀噶嘛。Live cast 係啦，live cast 咁同埋有好多靈異嘅現象咧，係真係突然間係消失咗嘅。即係大師姐佢哋做完一啲嘅法科嘅程序之後，咁呢個都幾身歷其境同埋幾震撼嘅。當時我自己喺現場都係啦，咁所以今晚就請咗大師姐上嚟咧，同我哋現身說法啦，係啦，即係講下呢啲究竟驅邪治鬼一件咩事啦，同埋驅邪治鬼一啲即係有趣嘅 case。before 呢樣嘢之前啊，當然就係啲標準 package 啦。咁我哋有個 Facebook 專頁啦，大家如果想同我哋有互動嘅咧，就請利用你嘅 Facebook account 你 log in 咗之後去揾 DBC 黑森林就可以揾到我哋啦。咁喺嗰度 like 咗我哋嘅Facebook 專頁咧，就可以同我哋互動。咁我哋一路做節目嘅時候，就會睇到你嘅留言啦，然之後就作出 feedback 嘅。咁就當然啦我哋係每一集都有個通靈熱線，電話係1872-111，係啦，187211。咁啊，早啲打電話落嚟入嚟啦。今日如果你閣下真係有一啲唔好彩惹咗嘢，咁想揾專家去分析下啦，解救下你嘅話呢，咁今晚可以打電話入嚟啦。即使係你唔係閣下自己，或者你有朋友遇過呢啲情況，你想將佢嘅故仔話俾我哋知嘅，都歡迎打呢個187211嘅。咁當然啦，就亦都繼續黐住我哋 DBC 嘅網站啦，咁可以聽翻 archive 啦即係最近我哋都發覺好多朋友咧，可能係想翻工先聽我哋嘅節目咁就 archive 嗰邊係多咗好多朋友嚟聽嘅。咁多謝你哋先啦咁你用一個 email account 咧就可以即係register 喺我哋 DBC 嘅網頁嗰度，咁然之後就可以聽到 archive 噶啦，亦都可以利用我哋個手機 app 咧去做到呢件事嘅。好啦，咁今日係雙11光棍節，呢個節日大家有冇同你有冇關係啊？冇。我仲係嘅，仲係，咦，即係你嘅節日嚟喎，今日係尚算 OK。有冇點樣慶祝啊？今日你現代去慶祝雙11，即係呢個光棍節咧，其實都係買嘢嘅啫。咁我都係買玩具啦，冇咩特別都係買玩具。之前我就睇過有條片咧，幾得意嘅，就係咧佢係一間啲麵鋪啊，咁佢就專係歡迎啲單身人士咧入去食麵，即係食麵嗰啲，係啦，即係好似啲日本嗰啲麵鋪咧，咪好興嘅一格格嘅，咁然之後你坐埋去一個自閉位咁樣，跟住佢就拎碗麵過嚟俾你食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嗰個咧就係專係放一啲單身男女咧入去食嘅，即係如果你拍拖嘅話咧，你唔好入去。咁佢就入到去之後咧，跟住佢就會安排咗一個你唔相識嘅人咧，就坐喺你對面，而中間咧有塊板咧隔住嘅，係啦。咁但係當你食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塊板拎起咗，係啦。咁你就見到對方嗰個人係邊個嚟啦，係啦。咁有啲就會即係
影下相啊 selfie 下咁，同埋會交換下電話啊咁樣，幾得意，都幾得意，我覺得呢個幾得意。佢係專為多個朋友，係啦，專係放啲單身男女入去食嘅。咁係咪一定係男配女咁樣做咧？係，但係如果入嚟嘅客人嗰個數目男女並，我諗可能要你等一等，男多咗或者女多咗咪唔得？係啊，係咯，咁呢條橋都幾有趣，幾得意嘅。我諗香港都可以試下一啲麵檔啊，咁就可以見多你幾面啦。係啊，有去做多啲生意。嗱，咁就其實呢一個節日有樣嘢幾得意嘅，就我發覺其實應該唔係啲咩舊嘢，應該好新下。應該我冇記錯，我自己記得有呢個名詞聽到都係近呢5-6年嘅事。係啊，光棍節應該都係網絡流行咗之後先產生嘅事。其實我覺得係同嗰啲網上平台即係賣禮物嗰啲咧，係咪因為佢哋催谷生意？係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啦。近呢2年好明顯啦，谷到爆嗰啲。冇錯，係啦，嗰啲乜寶啊嗰啲咁樣啦。你唔好理佢咩寶啦嚇，總之你揾到啦嚇。咁嗰啲就係即係唔知點解無啦啦有2折有3折咁樣咯。係啊，跟住就揼到佢免運費咁樣樣。即係我有時覺得幾慘㗎。即係做生意嗰啲啊。即係無啦啦因為啲唔知搞啲咩節咧，跟住嗰啲乜寶嗰啲咧就會揼你心口，揼到你係夾硬要俾個折出嚟噶嘛，或者送啲禮物出去啊之類啦，係啊，好慘噶。我覺得做生意有時都好困難啊。但係如果佢嗰個收益係真係會比平時 double 咗噶，即係呢啲咁嘅。佢個量係大咗嘛，啲嘢係咪都平咗？唔係佢量係大咗，但係係咪真係賺多咗呢個另計？嗰間就一定賺多咗，嗰間公司即係嗰間喺歐洲俾人告嗰間。係啦，嗰間就一定有賺多咗。OK，嗱，其實今日就都結果係而家啦嚇，光棍節都已經淪為一個購物嘅日子啦。係啊，其實有邊個節日唔係淪為一個購物日子嘅咧？都冇乜啦。係啦，聖誕節又係咁樣樣。係啊，復活節都係。復活節又係咁樣樣。連我哋啲農曆節日好似都係變成咁。而家好慘喎。係啊，佛誕都攞嚟係專門出國旅遊嘅，做陰公。係啊，即係呢個係本末倒置啊！究竟發生咩事咧？即係我哋個世界究竟發生咩事咧？點解明明要休息嗰啲日子會變咗攞嚟買嘢？係啦，變咗購物日咁樣。其實唔係嘅，會唔會因為即係你能夠購物，即係放低咗或者唔開心嗰個時刻？即係利用購物嘅快慰嘅快感去蓋過平時嘅苦悶。可能有陣時而家緊張嘛，生活係嘛？減壓咯，即係攞嚟減壓，買嘢攞嚟減壓。係，尤其是女人添，都係一種催谷經濟嘅方法嚟嘅。咁就係咯。咁啊，希望今日大家都會過得好啦，光棍節。大家開心啦，希望大家都開心啦。我無啦又使多成千銀啊，真係。我冇澳元，你應該開心先啱啊嘛！你使得到嘛？唔係啊，啲嘢冇咁快嚟到啊嘛。佢等2個禮拜，可以等2個禮拜。係啊，運過嚟要等2個禮拜。2個禮拜後先至開心啦。係咯。咁啊，係啦，光棍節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不如我哋而家先入不可思議檔案嚟。不可思議檔案。嗱，今日不可思議檔案呢，第一單想講嘅呢就係有一位仁兄啦嚇，咁佢嘅女朋友呢就不幸過世。咁過咗世嘅女朋友，佢都依然係好想同佢結婚啊。咁就嚟咗場冥婚。我想先問下啦，兩位其實對於冥婚呢樣嘢點睇咧？有冇 experience 過咧？有啊，有呢個經歷啊。係點樣樣嘅咧？其實冥婚呢件事，其實即係應該就係兩個男同女，其實都已經唔在世啦。咁要2個都唔在世嘅，因為係你嗰次係咁樣嘅。係啊，嗰次因為我有阿家姐唔喺度啊嘛。係啊。咁我記得係好細個嗰陣時都。不過記憶就唔係太多，但係都仍有少少喺度咯。係點樣樣㗎？咁佢哋真係有報夢啊嗰啲咁樣咯。即係真係有報夢話係識咗，即係識咗對方啊咁樣。即係喺陰間入邊識咗另一半。係啊係啊。另一半係啊，因為我有個家姐係咁。但係佢係雙方都有去
佢自己嘅。最奇怪就係我家姐係嫁翻俾我哋識佢嗰個朋友喎。係啊嘅一個過咗身嘅仔。係啦，冇錯啦。好多年前，真係好多年前。但係其實我都信嘅，因為同樣嘅 case 咧喺台灣嗰邊都發生過，因為我有睇過一啲資料咧，就係台灣exactly 都係差唔多，就係話個女事主因為交通意外過身幾年嘅啦已經，咁然之後就後尾就一晚係翻去同佢屋企人報夢，就話佢喺下邊咧就識咗個男仔，咁而家就好想同佢冥婚一齊啦，結婚係一齊啦。咁而當時咧其實佢屋企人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究竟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咧？咁但係因為嗰個即係過身嘅嗰個嗰個女咧就留低咗個聯絡電話俾佢屋企人嘅。佢直情真係打咗電話去台南某一個地方咧，真係揾到嗰家人，而嗰家人咧亦都真係佢個媽媽咧係俾個仔咧報夢，就話咧會有個人嚟打電話俾你，同你講咧就話想同你個仔搞冥婚，分別兩頭都通晒，都通晒，好清晰噶咯，真係。係啊，咁呢個係台灣一啲節目入邊咧，佢都有報導過嘅，咁係一件都好經典咯，我自己覺得，同埋真係有證有據咁樣。有證有據，真係。係啊，即係佢哋結果就後尾兩家人一齊搞，就喺埋一齊就搞冥婚，即係俾呢一對嘅情侶咁樣咯，即係鬼情侶啦，叫做鬼情侶。係啊，嗱，你呢個都係算係一個台灣嘅一個經典 case。不過嚟到呢度咧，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我哋繼續不可思議檔案。不可思議檔案。我哋今日不可思議檔案就講緊呢個冥婚嘅嘢啊。咁我講翻嗰單新聞先，其實喺台灣嘅。咁有一位仁兄啦嚇，咁佢嘅即係女朋友啦，就即係唔好彩啦啊！臨結婚之前咧就過咗身。咁呢一位新郎哥咧就即係為咗要完咗嗰個即係同佢女朋友走埋叫最後呢一個階段呢段路啊，咁所以咧就即係決定同佢做一個冥婚。咁就佢亦都將呢件即係將佢冥婚嘅過程咧，就係即係轉播到喺呢個網絡嘅片段上邊啦。咁好多人睇到都覺得好感動嘅，即係幾得意嘅就係佢成個過程其實一啲都唔覺得驚㗎。個新郎哥係着住白色西裝啦，即係白色禮服啦，咁就有個公仔咁就着住呢個新娘嘅婚紗啦，咁就即係一路去完成一個結婚嘅一個過程咁樣樣嘅，咁就成個即係片段睇落去咧係完全唔覺得係恐怖嘅，反而係即係你係覺得。可歌可泣喎。係有啲可歌可泣嘅，即係感動嘅，係呢一種感覺嚟嘅。似乎喺台灣咧都仲有一個即係相當濃厚嘅一個冥婚習俗嚇。呢位朋友即係咁樣叫完成咗佢兩個愛情嘅一段路啦嚇。咁同埋完成咗個心願，完成咗個心願啦。咁係一個即係感人嘅一個故事嚟嘅。咁但係其實我諗緊就係除咗台灣，其實仲有邊度仲會即係做緊所謂冥婚呢個習俗咧？咁內地啦，內地會有嘅，東南亞都有因為我接觸過一啲 case 就係內地嘅。咁佢其實類似咁樣嘅，都係個女方咧，因為一啲嘅交通意外過咗身。咁然之後就喺某一段時間咧，佢就向翻嗰個佢之前嘅男朋友就報夢啦。咁佢就話係啦，因為佢落咗去地府之後咧，咁就話因為喺佢條命嚟講咧，佢係需要去結一次婚嘅。咁然之後，因為佢個戶籍咧已經係其實歸咗去男方嗰度噶啦。即係陸判個寶係啦，佢就歸咗男方做，歸咗男方做嘅新婦，係佢嘅媳婦嚟噶啦。係啦，即係可能佢係陳家嘅媳婦咁樣舉個例咁樣。咁但係因為佢冇完成嗰個步驟咧，變咗佢好似冇咗個戶籍咁樣啊，即係落唔到戶叫做。咁結果佢就翻嚟報夢，就俾個男朋友咁就話咧，即係好想即係可以辦一個冥婚。咁變咗佢就真真正正成為佢譬如陳家嘅人啊咁樣。咁佢就可以去安安心心咁去投胎咁樣嘅。咁當時佢哋就都係做咗個冥婚嘅。咁個詳細個內容佢點樣做咧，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咁呢個可能請教下師姐係啦，即係你見過嗰次係點樣做嘅？其實我見過嗰次咧，我最記得咧，我負責擔住把遮，咁咧就翻屋企嘅，翻屋企咧就係無論上樓梯啦，都即係講聲俾你知，而家呢度有梯級啊，上樓梯啊咁樣咯。咁就跟住你嗰時係女家嘅，係啊，即係代表女家嗰邊係啦。
咁跟住好似係係咪食餐飯啊咁樣嘅，都即係做翻呢啲咁樣咯。似乎遮都係唔少得㗎，係咯，遮係啊要啊，因為下晝嚟㗎，唔係夜晚做㗎喎，係下晝我記得，所以我係因為我如果女嚟計我尾二啊嘛，係啦，咁我細佬又好細，我都細個，咁我個細佬妹咪更加細，可能8歲10歲咁上下，我就係好記得係負責擔遮，咁即係一路當好似你家姐喺你隔離同你係啦，咁好，我記得好似係落車啊咁樣嘅，因為要捧住嗰個神主牌咁樣嘅，係啊，咁又得佢哋捧住個神主牌，咁咧我就負責擔住把遮，因為最輕騎啊嘛，咁我就做呢啲工作咯。嚇喺呢一陣，我哋監製，我哋有神秘人入嚟啊，神秘人入嚟啊，係啦，請坐，係啦。聽到你哋講冥婚啊嘛，咁我哋即係入嚟又講下一啲嘅 case。你有經驗，你有經驗，莫非你搞過？等下大師姐，係等下大師姐講埋先啦。係咁其實可能都係大同小異啊。佢嗰啲我記得都有食飯啊咁樣。我最記得係落車，即係都有好多啲祭品嗰啲咁嘅嘢。即係其實同辦一個正式嘅婚事其實分別唔大係嘛？係，只不過就係可能有陣時男女主角唔喺度，或者淨係個男主角，或者淨係得個女主角。係啦，我就覺得細個就覺得好似係有啲嘢喺側邊咁嘅，但係嗰時唔識驚啊嘛。係啊，真係好似有啲嘢。但係你一路 feel 到有啲嘢喺你側邊咁樣。係好細嗰陣時，我已經係啦，記得係咁樣咯。好似有啲嘢咁，因為佢好似揾嗰啲師傅係做咗啲嘢咁樣嘅，然之後咧就拎咗落車拎住個神主牌，咁我好似係我親戚定我媽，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咁總之我最記得我媽叫我擔住把遮咧咁樣，紅遮嗰啲嚟㗎，係真係紅色㗎，紅色嘅遮，係啊，因為由邊度行到邊度擔住把紅遮？一段小嘅路，因為落咗車，咁跟住咧就一段小嘅路，真係一落車就真係開咗把遮。咦，咁即係同其實我哋啲中式結婚都一樣咁樣？係啊，相同。咁只不過係擔住把遮，令到可能嗰個太陽唔好曬到個神主牌咁樣咯。哦，即係主要遮住個神，遮住個神主牌嘅係，我記得係咁嘅。我淨係做呢一樣嘢咯。咁跟住我記得我媽媽就叫我你要話俾家姐知㗎。嗱，上樓梯啊，邊度咧就你唔好行咁快，我哋唔行得咁快㗎咁樣咯。係啊。好啊！突然間我即係點解我會入嚟？跟住就好似有糖食㗎，我記得好似係有派糖啲派翻，因為俾翻甜頭我哋啊嘛。係啊，我記得係咁嘅。我係派俾你哋嘅，係派翻俾我哋嘅，即係俾翻個甜頭我哋啊咁。唔係你明唔明？即係正式做婚禮咧，做呢啲位咧都會有利是收噶嘛。係啊係啊。咁但係冥婚住嗰個係細路，你梗係唔會俾利是嘅，咪俾粒糖咯。係啊，我記得好開心，我做完好開心，係啊，有糖食啊嘛，細路仔好開心。我唔記得咗8歲。我記得有啲即係師傅講過嘅，其實因為搞冥婚點解要派糖仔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啲小鬼咧會好趁熱鬧嚟睇嘅，咁所以變咗你就要派啲糖俾佢哋咧去招呼下佢哋。係啦，所以就係話叫即係上落樓梯都要話俾佢知，驚我哋撲親啊！係啊，真係，因為我記得係上10幾級樓梯嘅，我屋企嗰度，係啊。哦，即係你就喺你屋企就做呢一個冥婚。係啦，跟住就翻咗屋企咧，就真係將嗰個神主牌咧就上一上嗰個祖先位嗰度咁樣嘅，咁又裝香咁啊，即係認同咗佢哋結咗婚啊咁樣咯。咁啊，跟住派糖，我都記得係有咁樣有糖食嘅。係你呢個就好似好開心啦，我嗰個經歷就好唔開心。係啦，咁要聽下啦，咁要聽下先啦。因為嗰陣時咧，我就曾經拍過一個關於冥婚嘅一個節目嘅，係啦。咁我咧就係做嗰個新娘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咧，因為咧嗰陣時咧，就成個儀式咧就係但係你當時唔驚嘅，你當時唔驚。哇！其實我都唔識驚，逼住上，因為唔知咩事，唔知咩一回事嘅，又同埋可能即係同啲工作人員嘻嘻哈喺度玩啦，根本就冇諗過。幾耐之前係咯，幾年前啊，幾年前啊。咁即係就好記得咧，因為我哋就唔喺屋企度做呢一個儀式嘅，咁我哋就去到某個師傅個壇嗰度啦。咁跟住之後就將成個以前古時嘅一個冥
冥婚嘅儀式做翻晒出嚟嘅，係啦。咁我嗰陣時就係點樣咧？咁我要着住套褂啦，咁又要有準備一啲嘅紙紮公仔啦，一係童男童女咁樣啦，係啦。咁就準備晒喺度。咁去到嘅時候咧，咁因為其實都隱約記得嘅啫，即係淨係記得咧，師傅咧就會有一份簿。咁嗰份簿咧，其實咧就係即係等於passport 係啦，passport 咁樣用嘅，就即係上落都方便嘅。咁就燒俾我下低嘅係啦，燒俾下低。咁啊，即係我個先夫咁樣，我個先夫就即係等佢移上嚟嘅。咁跟住之後咧，仲有咧師傅又會準備啲雞蛋啊，畫晒啲公仔嘅樣啊，其實就代表我同佢啊咁樣嘅。咁使唔使畫你個樣？有噶，畫咗兩個公仔㗎，係啊，畫咗兩個公仔㗎。咁跟住之後仲有好多一啲嘅我見到又有啲聖杯啊，啲擺喺台面，好多祭品啊上邊喺度嘅。咁而我哋咧，因為嗰陣時佢講咧古時嘅時候咧係會用生雞去拜堂啦。咁因為我哋拍嗰陣時就驚禽流感啦，就冇用啦。咁就即係用咗一隻公仔，咁就去做咗呢一個冥婚儀式，係啊，代替咗呢隻生雞嘅。咁而我當時咧就同呢一隻公仔咧就拜堂成親，係啦。咁跟住之後拜咗堂成咗親之後咧，其實當日之下咧就一次過做埋離婚儀式嘅，即結即離，即結即離，係啦，即結即離。喂，你完咗好似人哋玩咁好似，你完全係好似人哋玩假結婚，係啦。咁唔係因為係啊，假結婚，但係因為其實咧佢哋都擔心我翻到屋企驚，因為我都有好即係好問佢一個問題，就係話佢會唔會跟我翻屋企嘅？真係好驚，好驚係公仔嚟嘅，公仔嚟嘅。但係佢成個儀式其實成個儀式咧喺神面前做咧，其實我都覺得即係會係即係真，即係成件事係真做嘅，係啦。因為成個過程咧，即係根據翻以前古時嘅嘢一路咁樣做落去，係啦。咁跟住所以咧就順便不如索性做埋離婚啦，係啦。咁點解會講呢單嘢咧？跟住之後與此同時喺第二個 party 嗰度咧，就我自己去算命係啦，就係算呢一個紫微啦。哦，即係揾我呢啲係啦，我鬼佬啫，我鬼佬方法係鬼佬方法。咁跟住之後咁樣做噶啦。係啦，咁就算到我就問佢我就問佢我事業點樣啊？我姻緣咁，女仔實問姻緣啦。跟住佢話：咦，你離過婚㗎喎？我話嚇。我離過婚都未結喎，跟住唔係啊，你係離過婚嘅咁樣講。咁你先諗翻起，跟住就係，原來我係曾經冥過婚嘅喎。跟住我拍嘢算唔算啊？我只係同隻公仔嘅。佢話其實即係你做咗嗰個儀式，咁喺個術，即係喺嗰個術數裏邊係啦，術數裏邊就顯示咗，係啦，應咗啦，應咗啦已經。咁跟住之後，咁我就問佢：我人生有幾多個餐字結婚嘅餐字咧？冇，跟住冇咗啦，即係聽就咁樣聽咯。嗱，我諗要咁啦。即係要問翻當時個監製咧，攞翻你呢段嘅人生，歪翻帶佢。係啊，攞翻呢段人生，你先至可以有另一次。係啦。繼續翻嚟雙11嘅黑森林。頭先講開冥婚呢樣嘢咧，好似意猶未盡啊，係嘛？係嗱，其實一般啦。即係香港啦，我哋睇電影咧，都會見過下冥婚㗎啦，即係又要有雞，又要斬頭，又要呢樣嗰樣咁啊嘛。其實而家即係香港啦、台灣啦、中國大陸啦，其實都仲會有人搞下冥婚㗎。咁其實會唔會有啲習俗上嘅分別嘅咧？或者而家係咪現代化咗咧？因為譬如我啱頭先我哋報道講新聞嗰度咧，即係嗰個男士搞下冥婚，其實佢都只不過係用嗰個即係嗰個原本個新娘套婚紗。嚟做嗰個即係代表嘅啫嘛，其實唔再需要啲生雞啊。係啊，其實我覺得唔一定，因為我見過嗰個 case 咧，就係佢用咗女方一個最中意嘅公仔咯，一個最心愛嘅公仔去代替咗個女方咯。即係如果係我嘅話，我可以用無面超人代替我。係啊，可以。Hello Mimi 啊。OK。係啊，我諗係方便過咗身嗰個親人容易啲附身咯，我相信係。因為佢中意，所以佢就可以跟翻佢感受得到。係啦，容易啲聚翻個音咯，我覺得係。都有關係。聚翻喺度。呢個我諗無論中外都會有類似嘅一啲睇法。係啊。我哋今日講翻我哋個主題係啦，主題啦。好啦，入主題先啦。嗱，我哋講驅邪治鬼啊。係咪從來都未講過呢個題目啊？我諗直接
講驅邪治鬼就冇係咯，但係講過一啲類似嘅嘢就有就嗱，第一樣嘢我諗要了解嘅就係其實咧何謂撞鬼咧？係究竟撞鬼呢個好緊要，同思覺失調點分？因為好相似。我同阿大師姐曾經喺另一個節目都提過，就係咧，通常10個覺得自己撞鬼人咧，有9個其實都係因為有病。嗱，之前咧其實反而係同阿黃醫生做節目咧，我問過佢㗎，即係你點去分你嘅病有精神病到係真係精神病定係撞鬼？唔係撞鬼，調轉咗嚟問。但係醫生當然就話喺我哋嘅學習裏邊係冇撞鬼呢件事，一定唔會嘅。咁所以嗰個我哋只能夠睇佢係咪真係思覺失調咯。咁其實阿師姐你會點樣分咧？我會同佢傾咗偈先。會問啲咩㗎？通常會問佢瞓覺點樣啦。同瞓覺有關？有睇下佢嗰個睡眠質素係點樣先。係啦。咁當然啦。其實最先都可能係唔同佢傾偈住嘅，到出咗個答案啦，即係我哋扶乩出咗個答案啦。咁然之後呢，係界定咗佢真係咪撞鬼先。如果我哋睇到個答案唔係撞鬼嘅，咁呢，我哋就會問佢嘅問題，即係出啲問題嚟頂佢一問一答。即係你會反而會調翻轉，唔係先了解咗其實佢係咪一啲嘅因為人際關係令到佢導致好多壓力啊，令到佢可能精神狀態出現咗一啲問題啊，例如思覺失調啊、幻覺啊、妄想啊、精神分裂呢啲症狀，你係調翻轉用咗扶乩問咗睇下佢係咪真係撞邪先？係啦，冇錯。咁其實睇到佢眼神其實都睇到啲嘅，係啊，分辨得到嘅，我哋都分辨得到。咁但係有啲人你同佢講，佢都係唔相信噶嘛。咁我哋即係等女祖師係出咗個答案之後，佢都唔相信噶，佢都覺得自己係撞鬼嘅。咁我哋就用問題去問佢啦。呢度反而我覺得有啲嘢可以同阿師姐補充翻咧。通常咧真係撞鬼嗰啲人咧，佢係會話自己冇撞鬼。啱啦，冇錯，係啦，佢就唔覺得自己撞鬼。係啊，反為係唔撞鬼啲咧，就真係疑神疑鬼啦。係啦，冇錯啦。咁似飲醉酒嘅，飲醉咗啲永遠話自己冇飲醉，我唔醉。我冇醉到，但係其實好得意，因為咧坊間咧好多時即係都會聽到如果真係撞鬼嘅話，咁當然啦先要尋求呢一個即係睇醫生先啦，係啦，即係要睇醫生啦。如果真係冇方法啦，即係覺得醫學角度係醫唔到嘅，解釋唔到，咁先至會去尋求一啲嘅法科啊，係呢一個治病嘅，係啦。咁但係因為坊間一般嚟講咧，其實如果真係撞邪嘅話咧，大家嘅認知就係話你要帶佢入廟嘅時候，嗰個事主咧就會係發狂啊，或者聽一啲嘅經文。唔係㗎，有啲好冷靜嘅，有啲好冷靜，好冷靜嘅，有啲嗰啲先至係真係有料到，級數高。係啦，冇錯，嗰啲好冷靜㗎啦。咁即係話，如果即係聽經文啊、入廟嗰啲就已經發狂嘅，咁即係佢 level 比較低啲。係啊，嗰啲係啊，佢會即係唔想聽啊啲咁樣。嗰啲係低啲嘅咧，有啲好冷靜，有啲好犀利㗎，有啲係特登咧。我試過一個 case 就係我朋友咧，就係本身因為佢係有念經啊，有即係念咒啊、持咒嗰啲咧，就反而更加吸引咗一啲高級數嘅靈體咧黐埋佢身邊度咯。其實又關唔關嗰個經文事咧？會，因為其實佢想黐埋你身邊咧，佢想沾染一啲嘅佛法啊，係啊，想即係增加佢自己嗰個能力啊。係咯，即係佢噏嗰個經文，因為其實經文又有好多種唔同，好多種係啦，係啦。咁會唔會又會有唔同嘅經文，又會有唔同嘅作用咧？會係啊。有啲係會特別吸引咗啲靈體嘅，會有嘅。係啊，係啦，咁所以即係頭先點解我會咁樣問咧？就係我哋一般聽落去咧，就會係經文啊，或者用一啲嘅即係帶入廟嘅方法，即係我哋一般普通人就係會用呢啲方法去測試嗰個係咪俾靈體附身。但係我就即係可能即係少聽啲啊，用扶乩去知道嗰個人有冇撞邪。其實扶乩嗰一樣嘢係點樣嘅咧？因為喺法科佢又會有陣時會用到符法啊、問杯啊、術數呢啲嘅。咁其實扶乩係一樣乜嘢嘅？即係啲咩嚟嘅咧？嗱咁咧，事主會上嚟我哋嗰度咧，就通常我都唔會同佢傾偈噶啦，都係。但係咧，我哋鑑貌辨識都睇到啦。咁有啲真係撞嘢嗰啲咧，佢係耷低頭。係啊，佢唔會點樣正視我噶。咁我哋好似好驚啊咁樣。咁當然啦，我都唔會用呢一樣嘢去釐定佢、界定咗佢係咪撞邪。我都一定等個答案出咗嚟先。咁真係噶啦，咁我哋咪同佢做嘢咯。
咁如果扶乩好啦，知道咗佢係撞邪，咁其實有一般即係反應咧，即係事主個反應咧，都會可能係會好抗拒。頭先你都有提及到啦，即係可能話佢好抗拒，我冇撞邪，或者又調翻轉，即係佢又會發狂啦，甚至乎有啲係會聲變啊，係啦，變咗聲嚇，仲會有啲即係仲會有啲乜嘢嘅反應後可以知道佢真係撞邪咧？佢會走咯。好想走，有啲係啊！佢一見到咁多人坐喺度，佢就第一時間走屍哥噶啦。喂，咁但係呢個正常人，你覺得自己俾人圍，你都會走啦。咁大班人，其實唔係㗎，好多時係驚嗰陣陽氣啊。係啊，我試過見過啲 case 就係咧，佢未去到師姐個道場咧，喺樓下已經走啊。係啊，直情係搭緊 lift 嗰時候咧，死頂住個 lift 門咧，唔肯入 lift 啊。咁最近有啦，最近有2個人咯。係啊，真係啊！帶隻貓去睇醫生嘅，咁隻貓會撐住，係啊，撐住到門死都唔入去啊，係啊。同埋仲有一個反應就係佢哋會流汗流得好緊要咯。我見過個 case 就係佢嚟到成去到道場附近，即係喺樓梯嘅即係上樓梯咁樣去搭 lift 啦，佢會不停咁流汗流得好緊要咯。係啊，咁嗰個呢個又真係幾係啊，嗰個幾特別啊！嗰個 case 我見到就係啊，同埋就會試過有啲就係上到師姐個道堂之後咧，佢會好口渴，佢不停咁飲水，係飲水，不停飲水，係啦，有啲會係咁樣。點解會不停飲水咁得意咧？呢個又好少。嗱，呢個其實就同佢本身個 nature 有關，因為佢係一隻水鬼嚟嘅。咁佢就係上到師姐道堂之後，佢缺水嘅，所以佢要不停咁飲水。係啊。咁嗰次嗰個就比較特別嗰個 case。哦，你係在水鬼嗰次，係啊，嗰次好記得。犀利。即係睇嗰隻係乜鬼喎？真係。係啊，都睇佢係咩情況咯。有啲就係佢嚟到佢好冷靜，但係佢就坐埋一邊眯埋，唔想人見到佢咁樣。係啦，嗰個男仔個 case，我哋都可以講翻啲 case 分享。係啦，冇錯。呢次自閉。係啊，自閉嘅鬼。係啊，佢係唔出聲，好靜咁一個人坐咗喺度，連佢屋企人同佢講嘢，佢都唔理，佢就係唔出聲。係啊，試過個 case 就係咁樣嘅。咁但係嗰個係你臨上去之前已經同佢講話我帶你去一個師傅度啊？定係即係你冇講嘅？佢已經預測。有啲係有同佢講，有啲係冇同佢講嘅。有啲屋企人就係唔想佢知，特登帶佢嚟。但係佢嚟到之後，佢就好大反應咯。係，佢一見到個環境就好抗拒。好抗拒，佢喺樓下已經好抗拒，話唔想佢咁樣咯。咁但係即係跟阿毛話齋，咁即係我上到去，我明即係如果可能我係冇事噶嘛，你無厘頭帶咗我去嚟，我都話俾你聽，我冇闖鬼，你做乜要？咁我都會發狂喎。我諗未必會發狂，你可能你唔高興嘅，即係最多。冇錯，係正常反應。正常反應咯，即係唔高興咯，即係可能樣串啊嗰啲咁樣，發脾氣嗰啲咁樣咯。即係你點解你唔將個真相講俾我知啊？係啦，但係佢哋嗰啲就唔係嘅，佢嗰啲係好古怪嘅，啲反應係好多，即係佢係可能眯埋一面啊，又或者佢，我記得有一個就調翻轉嘅，上到嚟好威嘅，周圍望，好似嚟即係睇下視察你有啲乜嘢，好似嚟踢館咁嘅，嗰個係直情惡到咧，就係咁就話你哋呢啲嘢咁樣。好啊，咁我哋轉頭翻嚟咧，再繼續講下究竟扶乩又係啲乜嘢嚟啊？繼續翻嚟呢個雙11嘅黑森林，係啦，仲有15分鐘就過咗呢個光棍節，咁係咪可以過咗呢個單身啊？係咪？係哭數，係哭數。我知你唔係啦，你結過婚兼離過婚啦。OK 咗啦。嗱，頭先其實一路都想同阿大師去傾，其實扶乩係件咩事？即係我聽呢個字呢個詞語聽得多啦，即係睇戲都睇過啦。即係點解呢樣嘢會得咧？其實即係你哋因為最主要嗰個答案出咗嚟係證實嗰件事有定冇。我想問嘅就係你點解會得到個啱嘅答案？即係嗱，扶乩我哋見到嘅就係一個乩手啦，咁喺個沙盤上面有啲唔知係咩字啦嚇，咁出咗隻文出嚟，咁就知道發生咩事噶咯喎。咁究竟其實嗰個乩手係通過一啲乜嘢而知道會出咗一隻咁嘅字？而究竟個師傅又點解會知道嗰隻字點解咧？其實呢度我諗我幫大師姐補充少少資料先。其實通常點解會扶乩咧，就係啲善信上到嚟，咁就會有一張紙咧俾佢填翻嘅。咁佢就需要填自己個名啦、地址啦，同埋就係話佢需要問嗰個問題係乜嘢。咁如果譬如話本身嗰個人係佢俾靈體騷擾嘅，咁佢屋企人就會代佢填啦。咁就會寫低個問題就究竟佢係咪俾靈體騷擾啊？咁樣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咁然之後師姐就會佢哋通常就唔會睇嗰張紙寫啲咩嘅。係咁，但係其實師姐係咪會用即係嗱法科咁計啦？咁啊成日都會聽到請童落嚟去問事嘅。咁而師傅大師姐嗰個
個方法究竟佢係請童生落嚟啊，定係自己？我哋唔係，我哋直情係拎機筆通過天地發出嘅信息，而係我接收咗呢一個信息，變成咗文字，咁樣將個答案講翻出嚟。即係話你自己直接係個機手。冇錯，係啊。咁但係其實會唔會係即係淨係講是與否啊？定係其實佢扶機寫咗出嚟嘅嘢係會啲乜嘢嚟嘅？用嗰個文字表達咗呢件事咯。其實會好似一首詩咁嘅，通常都係7個字4句，係啦，咁同埋仲有一個就係嗰個偈約，係啦，就4個字咁樣嘅，係啦，即係好似啲經文咁樣，經文咁樣，係啦，即係文字咯，係啦。咁而嗰啲經文同嗰個事主本身一啲嘅親身嘅經歷咧係好有關係嘅，好多時個事主一睇翻佢就知道自己，咦，真係講緊佢㗎。係啊，即係其實我哋都有，即係唔會離題啊，係啦，有啲例子係咁樣嘅，即係佢一睇佢就知，咦，係講緊佢嘅，因為佢入邊講到啲嘅字眼係同佢本身嘅親身經歷係有關嘅。咁扶機又會唔會淨係即係只能夠會答是否？即係佢可能會裡面會講晒成個過程，係究竟佢講個過程係開頭撞邪，跟住之後中間個過程係點，結局又係點？定係淨係講事前？未必一定係咁樣嘅，可能就話俾佢知，叫佢冷靜啦。即係都證實咗係有件咁嘅事，咁叫佢冷靜啦，唔需要太過擔心啦，咁樣。通常都會咁樣嘅。有一啲 case 咧就會係會講翻佢係一啲咩嘅地方或者咩場合遇到嗰個靈體，譬如可能喺山上邊啊，喺海邊啊，甚至乎可能喺間爛廟入邊，佢遇到個靈體咧，都喺個機文入邊都有顯示到嘅，會顯示出嚟嘅，係啦。咁使唔使即係佢寫嘅時候嗰個文字其實係好似即係以前好似睇電視咧，咁佢係唔知寫啲咩文噶嘛，即係好似鬼畫符咁樣咧，好潦草嘅，定係都係要好似依家即係我哋平時睇啲文字咁已經係識睇噶啦，我哋唔識嘅，因為係經過沙盤咧，佢其實就係一堆就係好似一個簡短嘅符號咁樣嘅，咁其實就已經係形成咗文字。咁我哋喺呢個期間，我哋收咗呢個信息。但係你哋係會睇唔到啦，就算我哋普通人睇，係啦，因為如果我有聽過啲前輩講咧，有道行高嘅咧，亦都睇到個沙盤裏邊係出咗字嘅。我有聽過即係我學機嗰個階段咯。佢所睇到嘅係直頭係即係睇得明嘅。應該係明嘅，但係因為到依家我都未遇到一個人係真係睇到機盤上面有呢啲字，但係我有聽過呢個傳說。師姐嘅意思即係一個道行高嘅機手可以睇到另一個唔係機手，係一個有德行啊有道行嘅人嚟嘅啫，可以睇到你個沙盤上面寫啲咩字。我有聽過呢個傳聞。咁我又想問下，咁你嗰個你扶機嗰個過程啦，咁嗱我幻想出嚟啦，咁係會有個機盤啦，咁裏面有啲沙啦，咁然之後係你會機筆啦，有支機筆咁喺度就咁喺度寫嘅，佢會走動咯，支機筆就即係我唔使點樣用力噶，個支機筆係自己自動走動。咁當完咗呢篇嘅文字之後咧，個支機筆就會慢慢即係停落嚟，咁你就算再推佢都會唔會喐噶啦。咁你呢個過程嘅時候係一定要喺你個神壇嗰個，我一定係啊，我嘅操守就一定係喺個壇期開壇嗰陣時候做呢樣嘢，我就唔會喺屋企做嘅。係點解咧？因為天有天規，地有地理，因為我學嗰陣時都係喺一個壇堂裏邊學嘅，就唔係喺屋企學嘅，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教我嗰陣時都話俾我知，一定係開壇嗰陣時候先至扶機，除非係好危急嗰件事，如果有事主嚟係好危急啦，咁咧就唔係壇期都可以開機，但係基本上我都未認真試過。係啦，因為師姐嗰種就係沙中機。係嘛？係沙盤機，沙盤機係沙盤機。因為機都有3種啊嘛。係啦，有啲係紙中機，紙張機，一個係掌中機，係手掌，係咩嚟㗎？即係我哋可以用一支筆，然之後喺張紙度，我哋直接收到個信息，就直接係啦，將個機文寫落嚟，將個機文寫落嚟。咁手掌機咧，我哋直接可以喺個手掌度
攞一個信息翻嚟。點樣可以喺隻手掌？呢個都係要經過訓練咯，但係即係唔係買花讚花香，唔係太多人可以做得到掌中機。掌中機個意思又即係喺其實手板度寫字。唔係，我喺個手掌裏邊攞個信息。即係淨係望住個手掌。唔係，我會通常我就會用左手，然之後再用右手喺個手掌度轉，然之後個答案就會出嚟。我就會收到呢個答案。呢個係比較可能少人即係可能學嘅呢個，但係我連呢一樣都有咯。所以又分咗三高層次啲嘅。我唔敢講啊，即係都係唔係即係可能有需要咯，因為可能有陣時有啲好機密嘅嘢。因為點解咧？就係即係間諜用，可以咁講，冇錯。即係因為如果你通過基盤嘅話咧，即係經過天地，經過天地嘅話咧就定咗落嚟。咁如果我掌中機嘅話，我係可以有變數，個答案會有可以即係得出嚟嘅結果有變數。譬如我喺個掌中機裏邊，我攞咗個事主可能你死梗噶啦呢次。咁但係如果喺個基盤度出咗你死梗，咁個事主咪必定死咯。咁但係如果我喺掌中機裏邊，我話俾你知，咦你有危險喎，咁個變數咪可以變翻出嚟，佢唔使死咯。即係話俾佢知，雖然你撞咗鬼，但係你未必要死咯。但係如果嗰個基盤裏邊驚天動咗地之後啦，冇得改變，因為白紙黑字出咗嚟啊嘛。所以可能真係有呢一樣嘅問題出現，所以上天就俾埋我用呢一個，咁其實都係度眾生嘅一個法門嚟嘅啫。咦，咁即係話，如果用扶乩嘅方法去了解嗰個人係咪有邪病啊嘅話，咁亦都可以與此同時又會知道係咪有人放啊，出邊有人有冇人陷害你啊？你今次走唔走得甩啊？死唔死梗啊？咁樣即係全部都係一啲嘅治邪驅邪治病之前嘅一啲嘅動作嚟嘅。扶乩就係呢個我又覺得好神奇喎，好似我覺得一啲嘅西方魔法咁樣。我真係好想調翻轉，我又想問翻阿毛，其實西方國家咧有冇呢啲咁樣嘅嘢可以測試翻即係佢嗰個人係撞咗邪嘅咧？我所知啦嚇，即係分開咗兩個大嘅即係種族先，或者叫 family 啦。一邊就係即係耶教嘅。主要其實係天主教，咁佢哋嘅用法其實主要用聖水，即係佢哋啲逐個性嘅聖水咧，其實根據佢嘅傳統就係如果佢哋攞嚟灑落去啲已經中咗邪，即係佢哋所謂叫魔鬼附咗身、邪靈啊嗰啲邪靈附咗身嘅人咧，其實佢哋係會有反應嘅，個反應好大嘅，因為佢哋係痛嘅會，咁就會主要用呢個方法。咁我另外聽過啲咧就係用所謂西洋魔法嘅，咁西洋魔法嘅其實最原始咧就用鹽，殺鹽，因為鹽係一種好，即係喺佢哋嘅理論裏面，鹽係一種好高能嘅，唔係佢本身係一個好高嘅能量載體，即係能量要講載體嘅，咁而鹽係一個好高密度嘅能量載體嚟，咁所以如果係邪靈嘅話，你用鹽灑佢咧，其實佢係會痛嘅。即係會喺佢嘅身上面燃燒啊！突然間有一種咁強嘅能量打落去，咁即係佢哋會用殺嘅。再真係勁啲嘅靈體咧，佢可能會唔怕鹽、唔怕聖水嘅。咁我哋點咧？捉佢入去個魔法陣裏邊。係啦，要開個魔法陣捉佢入去嘅。即係然之後利用講話，其實講話就係個結界嚟嘅，困咗佢裏邊。有啲似大衛星咁樣嘅，係啦，通常係五芒星，咁而佢哋會有用鹽啦，會有用呢個一啲鼠尾草燒成嘅灰啦，或者我聽過，我未見過嚇，會係鹽加火藥。鹽加火藥係，即係佢話係啲好勁嘅靈咧，其實係鹽都鎖佢唔住嘅，佢就要撈火藥落去嘅。咁可能佢呢一派係啲近火系嘅魔法咧，就會做到咁嘅嘢。有啲我聽過啲例子咧，就係用一啲羊嘅血啊，羊嘅血去挖嗰個結界。都有呢個嚇。佢講開用火，其實我哋中式咧，我頭先都即係喺我哋開咪前啦，都同阿大師姐講過啦。佢哋咧，如果佢哋要醫治呢一個邪法嘅話咧，都會有一啲嘅用火嘅符咒係可以幫佢嘅。咁即係我覺得呢個西式咧，同我哋中式其實都有啲共通點，好多相似㗎。係啦，咁我哋轉頭翻嚟再討論下呢個問題先。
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逆思維，抽絲剝繭，反邏輯，尋找真相，靈異迷離，奇聞怪事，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及驚嚇情節，奉勸一句：中門大開，小心慎入。翻嚟啦吓，而家過咗呢個光棍節啦，而家係11月嘅12號啦。咁啊，我哋繼續翻頭先個主題啦，驅邪治鬼啦。頭先我哋講過啦，即係用咗扶乩啦，知道發生咩事啦。OK，又知道咗究竟嗰個扶乩其實點解會得啦，即係點解會用得啦。咁其實之後咧，要做啲咩咧？之後調翻，假設佢係啦，即係真係撞邪啦。呢個人真係好奇怪嘅，有啲人咧，佢唔接受現實嘅，佢覺得有啲人咧就覺得逢係撞邪咧，就可能唔即係唔接受啦，唔接受咗自己點解會撞邪。佢有啲人咧，即係等於有病，佢唔夠膽去醫，佢唔夠膽去揾出個真相。有嘅，知道咗之後咧，佢拎住嗰個答案咧，好大反應嘅，係啊。即係走嘅又有啊，咁有啲就得噶啦，我有自己個方法啦咁樣。即係佢其實有啲人咧真係，但係點解想揾師傅？係啊，即係可能佢係證實咗自己係咪撞，係啦，都有噶。但係其實呢度應該係咪有兩樣嘢咧？即係一係咧就上身就所以佢好唔接受，所以要走嘅。一種咧就係其實未去到中毒咁深，係啦，即係佢覺得自己搞得掂嘅，即係所以就佢唔會即係佢唔會再同我哋講啦，覺得得噶啦，知道，即係佢可能尋找咗答案出嚟。都有，係啊。但係你哋唔會阻止佢走噶嘛？即係如果佢真係好堅持，因為呢個自由啊嘛，係啊，即係唔可以禁錮佢始終係啊，即係唔係好似病毒咁係啊，冇得禁錮嘅。如果你禁錮嗰個就大鑊啦，係啦，因為撞邪係即係單一件事嚟噶嘛，唔會我都未發現到好似成家撞鬼，都好似未試過，應該好似未。我記得最多就係嗰個兩兄弟嗰個咯，即係。兩兄弟係啦，嗰個就兩兄弟都中晒嘅，係啦，就成家就未試過啊嘛，所以佢覺得唔會傳染出去嘅，唔係傳染病。咁佢覺得又可能有啲咧就好奇怪，唔想俾屋企人知道撞鬼，係啦，都有係。其實好似咧啲絕症咧病人咁樣一樣，即係佢即係唔夠膽接受，好似係啲醫生同個病人講講，你有絕症嘅，係啦。咁通常第一句就好憤怒嘅，點會係我咧？唔會係我嘅，都有。咦，你咁樣講，即係頭先扶乩嗰啲已經係照緊 X-ray 嗰啲嚟噶咯？係啊，係啦，照緊 X-ray 啦嘛，係啦，已經 check 咗啦，有問題啦。咁好啦，係啦，咁我好啦，我 check 咗 X-ray，咁知道自己死火啦，我中咗招咯。咁我應該跟住之後個步驟應該係點樣咧？個步驟我哋話俾佢知你自己個意願咯。咁首先我哋冷靜先，乜嘢都即係有商有量嘅。咁你想繼續啊，定係唔繼續咧？咁睇佢意願。如果佢話繼續嘅，咁我哋就會現場都幫佢做。咁睇下佢會點樣咯。有啲咧直情會即係出聲同你對話。反為呢啲咧，佢願意出聲對話，仲容易過解決。佢一句聲都唔答出嗰啲，係啊。佢願意對話，其實即係佢用佢本人去同你對話，定係嗰個靈體？即係個靈體，係靈體啊。咁佢哋真係會，你睇到佢個眼神唔同啦，個聲音唔同啦，咁同埋有啲可能都真係有少少好似抽筋啊嗰啲咁嘅嘢，嗰個面部個表情啊咁樣，都好似有即係好掹掹緊啊，有啲直情你見到係好黑掹掹嘅個樣，好似搽咗鑊撈咁咯。係啊，係有啊，有啲係氣息啦，我哋嗌就係氣息啦，但係我哋都甲貌辨識都睇到幾成，但係我都唔會即係界定咗佢係咁樣先嘅。有啲真係腳踭唔掂地咯，
係我見過，係啊，都聽人哋講過。你見到行路好似趌下趌下。啲佢有啲佢會縮起個膊啊嗰啲咁樣咯。曾經有一個試過，女士嚟嘅，唔係彈騎嚟，咁幾個人扶住佢嚟嘅，即係抽住佢個身體，咁然就係啦，咁上嚟嘅。咁我哋同我做完嘢之後咧，佢就覺得好奇怪。做乜嘢啊？咁樣咁就話翻俾你知，你撞鬼咁樣。我令我諗翻起咧，即係以前咧一路過往咧睇電視咧都有講過咧，其實靈體附身咧，其實都會係攝，即係唔係直頭入你身體裏面。唔一定嘅，其實佢係咧有啲係會攝腳踭，即係其實好似我個人係踩住佢隻腳，咁所以我就變咗我個人係趌高隻腳，然後個靈體就攝咗喺我背脊後面，好似佢抬住我喺度控制我行咁樣噶嘛。通常會佢係黐住喺你背脊嗰啲位咯。係啊，即係會貼住你。因為佢點解佢唔會喺你前邊咧？因為你有個靈光啊嘛，喺嗰個兩個眉中間嗰個位係啦。人係有呢個靈光，所以佢唔會咁樣面對住你嘅。通常一定喺你後邊，咁你人冇後眼噶嘛，咁你咪唔知咯。但係行路鬼鬼祟祟嗰啲咁你咪知咯，即係縮起晒膊啊嗰啲咁樣，行路耷低頭啊咁樣。即係咁樣行嘅，我諗通常就一係就係賊啦，一係就係鬼啦。係咯。一係就俾鬼上身啊咁樣啦，咁好啦，咁佢如果咁樣嚟到，你見即係你嗰單 case，咁佢咁樣攝咗上嚟，咁你係用咩方法去幫佢醫治咧？咁你會係行法啦，即係我哋會用道法，一定會用道法，係啦。咁我哋通常會用，如果喺壇裏邊，我哋通常會用符章啦，會用劍啦，會用法水啦，嚇或者其他嘅物件啦，或者我哋有試過係用繩嘅。點解會用繩咧？係啦，我哋經過嗰條繩，攞咗佢一啲嘅點講咧，叫做陰氣啦。通過嗰條繩，我哋係 get 到佢嘅陰氣有幾重，所以我哋有用繩，我哋都試過。用條黑繩，咁或者白繩都試過。有咩分別啊？黑繩同白繩？其實呢個最主要都係由女祖師去定嘅。咁通常呢啲咧，可能如果用到呢啲咧，大部分都要阿師兄做。咁我可能就係攞佢哋嗰個談話嗰個內容，係啦。咁因為法科嗰邊咧就大部分都係師兄做多。咁如果真係要我出手，我都唔會輕手。好大鑊佢，如果要師姐出手，因為我都唔想咁樣，因為出手就亂殺手。係啊，因為我都唔想，因為佢哋真係傷嘅，好傷㗎。係啦，師姐出手咗，佢哋會好攰啦。即係我都唔想，通常我都會勸佢離開先，先至即係唔得啦，先至重章先行咯。唔會咁樣咯，即係唔會一出手就去到滅咗你啊，或者係即係都俾個機會你表白。究竟咩事？乜嘢事你即係要纏住個事主？咁你真係你唔肯講，唔肯離開，而我哋知道真係有件咁嘅事，咁師兄又會做嘢。係啦。咁如果聽你咁樣講，其實道具咧都有好多種，其實係咪每個 case 都唔同，都有唔同嘅？其實又會唔會關乎佢上身個嚴重性嘅問題啦？即係佢哋嗰個靈體個 level 嘅問題，用唔同嘅道具。一定係。咁頭先你講到都會行法啦，咁其實你嗰個法其實係都係向女祖先師攞法嘅。係啦，喺壇中裏邊攞咗法，即係呢個唔需要靠任何道具，就係用自己去問。可能有兩個方面去睇嘅。如果係佢真係嚴重嘅話，就再喺壇攞咗法，然之後做。如果唔係嘅話，通常師兄就會一寫咗符紙就即刻去做嘢咁啦。即係師兄又會寫埋符啊嘛。因為我就女性，我就唔會去寫符。因為最嬲尾鬥法嘅話呢，係男性嗰個寫符嗰個力係比女性係高嘅。咁所以我係基本上我出獎啊。有分別嘅咩？男女有噶，即係我哋學嗰陣時就有咯。係咁好啦，我又就想問，因為頭先都問過你啦。咁我知道有一啲嘅 case 咧，你係會直頭再即係除咗問女祖之外啦，女祖師之外，咁你亦都會調翻轉，即係問翻地主嘅喎。咁點解係咯咁得意嘅？點解會問地主咧？咁其實如果去佢屋企嗰度做嘢啦，咁即係。
喺現場嗰度佢都唔願意走啦。咁或者佢走得唔徹底啦，咁我哋知道佢走得唔徹底，即係佢可能 hea 下我哋係啊，我會離開事主。其實我哋都知道，即係行出去打下白鴿轉又翻嚟，佢又走翻屋企。即係我哋會話俾個事主知，你着咗件好靚嘅晚裝，但係原來你屋企就係一個茅廁嘅地方，咁你翻親去，你嗰件晚裝都會即係污糟噶，咁你一定要徹底去根治佢。咁所以呢，我哋就會去佢屋企度做嘢啦。咁去佢屋企做嘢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去到最拉尾個階段，我哋就會問地主究竟發生咩事。咁啊，地主就會講。但係點解唔係一次過問女做？因為佢都即係一個天一個地，唔係天大個地。係咧，係咪？因為令到嗰個事主相信屋企你真係有個地主喺度。咁同埋有一啲問題嘅話，係真係你先知道嘅。係啦，就唔係話我哋講即時問即時知。咁曾經試過個地主就講話，佢專係唔抌垃圾嘅。夜晚專係唔抌垃圾，咁呢啲冇假噶嘛。咁啊有啲就即係講到個地主係講到點解會咁樣。咁有啲其實就係因為係佢哋屋企嘅家先，即係佢哋屋企嘅祖先，只不過係翻嚟啫。咁你又唔使咁擔心。咁佢都覺得係有事啊嘛。咁再翻嚟揾我哋，咁我哋話好啦，咁我哋嚟你屋企啦咁。係啦，咁其實原來係佢個家私。我想問嘅，其實係咪即係話係個地主就可以好 details 咁講到究竟家裏發生過咩事？冇錯，係啦。OK，因為呢啲可能地主都未到時候寫 report 報上嚟。係啦，咁 security 係啦，咁即刻知啊，大佬，即刻對到啊嘛。因為其實咁樣嘅師姐有啲咧，佢就會係稟咗女祖先之後咧，女祖先會派啲天兵天將咧去嗰家人嗰度 check 嘅，係啦，即係都有嘅，有呢啲嘅。咁但係如果你要講到好 detail，究竟佢邊年邊月邊日做錯咗啲咩事而搞到咁樣咧？咁個地主就會最清楚啦，因為佢每日佢都會 mark 低個 record，就係話你發生過咩事你屋企。咁好多時師姐去到就會第一件事咧，都會問咗地主先嘅，係啦。咁其次咧，佢哋好多時咧好得意啊，就會同啲屋企嘅動物咧去溝通。係啦，冇錯，呢個係嚟到呢度，佢哋都會講。不如轉頭先至再講動物嘅問題。好。又翻到嚟黑森林啦，我哋又繼續翻我哋嘅主題驅邪治鬼。嗱，頭先咧我哋開始啦嚇，開始講到入獄啦，即係其實係點講啦嚇，即係啲人真係撞咗係點啦。啱講到即係其實係咪應該叫地縛靈咧？即係喺間屋裏邊唔肯走嗰啲。唔係兩樣嘢嚟嘅。哦，兩樣嘢嚟嘅。地縛靈就係本身可能佢之前係屋主。佢喺間屋住咗好耐，咁佢咧係唔捨得走，咁嗰啲就變咗可能佢有一個好重嘅怨念咧，即係佢唔想離開呢個地方，就變成咗地縛靈咯。咁但係地主就唔係嘅，地主應該就係上天派俾每一家人，都有一個，無論你有冇供奉佢，係啦，佢都會喺度，佢都其實都喺度，即係兩樣嘢嚟嘅，係兩樣嘢嚟嘅。咁但係如果你有供奉地主咧，佢個法力就強啲。佢就即係勁啲啦，好打啲咁樣啦。咁試過有啲 case 咧，就係阿師姐有時候講俾我聽，就係咧個地主好慘啊，就係因為嗰家人冇供奉佢，結果咧佢就俾隔離屋嗰隻小鬼咧恰佢，真係陰公嘅啫，陰公啊呢個真係俾隔離屋隻小鬼恰佢咯。跟住咧。跟住後尾師姐嗰時候咧就同詩詩講，咁詩詩之後咧就俾咗支棍，法棍係啦，俾咗支法棍俾個地主，就話如果第時有小鬼嚟搞笑咧，就攞棍毆佢。有啲咁得意嘅嘢嘅，即係嗰啲咩 case 嚟嘅都係，佢哋 case 嚟嘅。係我有寫過出嚟嘅 case。不要金，不要銀。我哋突然間，我哋或者我哋要一碌棍。呢個古仔我哋而家可以有時間，我哋可以由頭到尾講一次，好得意嘅呢個，我覺得都係。嗱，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即係啱點解我想講地縛靈咧，就係同呢個地縛貓有關啦。咁你哋幾都講過，即係有機會會同啲動物去溝通嘅，即係嗱，同地主講都好 detail 啦。咁再同動物講有啲咩講？其實佢只不過係同人一樣啫嘛。你係經過一個訊息而係傳遞翻出嚟，咁你可能你冇搭咗佢條線，係啦，等於其實同上天每一日好多先聖佛神可能講緊嘢，但係你因為冇搭到條線。咁所以咪收唔到咯，但係我哋教啱咗呢條線，咁我哋咪可以同啲動物啊可以傾偈咯。係啊，咁呢個即係同呢個叫咩動物傳心術係啦。
係咪真係差唔多咧？我可以咁講，佢哋會搭通條線去知道隻動物做乜嘢。我知咧，佢哋嗰啲咧就係去訓練學嘅，但係我就冇訓練過，但係我條線一開就開咗啦。係啦。係啦，因為我見過師姐點樣同啲動物溝通咧，就真係好似傾偈咁嘅。係啊，直情係隻狗會對住佢，係啊，望住佢隻狗喺度吠，隻狗會向師姐吠，咁然之後師姐又會答翻佢啊，即係同佢傾偈，好似對答咁嘅。佢哋好奇怪嘅，佢哋即係講完個答案出嚟咧，佢哋覺得好舒服。係啊，佢哋就會有啲去瞓覺添。係啊，係啦，真係見到。試過有一次就係同師姐去做 case 咧，就係有隻狗成日一見到師姐嚟就衝咗去個門口度咧，追住我，追住佢係咁吠啊，即係話要有嘢要講啊，係啊，講完之後佢就唔追啦。係啦係啦，係揈晒尾咁樣喺度吠嘅，似係嗰啲唔係嗰啲攔路截啲大官嘅橋咧，係啊係啊，告狀啊，申冤咁樣係啊。咁有一個都幾得意嘅古仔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嘅，咁即係師姐唔係好記得。咁啊，其實係嗰陣時候啱啱咁證明我哋好老友喎。好老友係識咗好耐，因為嗰陣時候師姐就講咗一個好得意嘅故仔俾我聽，就係咧曾經咧有個女主人，咁就因為佢養一隻金毛，咁嗰隻金毛咧就成日咧唔知點解女主人唔喺屋企嘅時候咧，就喺屋企個廳中間度瀨尿啊，咁就搞到佢好煩惱啊，咁於是乎咧佢就帶隻金毛咧去揾阿師姐。傾偈，即係究竟係咩事咧？即係揾師姐同阿隻金毛傾偈。傾偈係啦，究竟咩事？點解佢成日喺屋企個廳中間瀨尿咧？即係佢唔喺屋企嗰時候，係咪因為佢唔喺屋企嗰時候有啲邪靈嚟搞佢啊？嗰啲咁樣啦。咁呢隻金毛咧就同師姐講就話，因為每次個女主人唔喺屋企嗰時候咧，個男主人咧就帶咗個女人翻嚟咧就入房，然之後就鎖埋道房門咧就唔俾佢入。於是乎即係唔俾隻狗入，唔俾隻狗入，係啦。於是隻狗就發脾氣喺個廳中間度抗議。抗議啦，冇錯。係啊，大師姐呢個知道咗之後點講？點樣講？即係呢瀨嘢，呢個真係好秘密呢呢個真係可能私隱啦，呢個真係。即係你唔會即係選擇唔同翻個女主人講。我有隱約記得就係即係俾個暗示佢咯。就如果你將啲整件事講出嚟，唔知個後果係點？係驗效果可能一定有啦，但係個後果呢個先最大。係啊，即係會影響好多嘢㗎。冇錯，咁但係都好好笑喎，即係金毛佢帶咗個女人翻嚟啊，係，好似個保安咁啊，佢真係。係咯，咁其實原來其實寵物都係可以，即係可以知道。如果佢絕對知道，係咯，驅邪之鬼。因為佢哋唔係啊，佢哋最身受其害。調翻轉，有動物喺屋企嘅話，如果有邪靈入屋，佢哋係第一時間知。係啊，因為佢哋都係叫做睇到佢哋啊嘛。其實分兩種嘅，即係我 observe 到嘅話咧，譬如啲狗啦，佢如果佢對住個門口咧，佢好低聲咁呼嗰種嘅話咧，通常就係因為有啲靈體經過，咁佢就會感應到，佢就對住個門口喺度呼其實可能嗰啲咁樣。呢啲人一啲都見唔到。係啦。另一種咧就唔係嘅，啲狗咧其實貓都會㗎，佢可能匿埋咗一個地方，然之後咧佢發出一啲好高頻嗰啲即係嗚嗰啲咁樣咧，嗰啲就係啦，或者俾邪靈搞緊佢，有啲邪靈佢會附喺啲動物身上面嘅，係啦，咁可能係搞緊佢，所以於是乎佢就發出呢啲咁嘅聲響咯，咁就會有個分別咯，係啦。會唔會有啲唔同嘅聲響，其實又代表住一啲嘅唔同嘅意思㗎？咁就要即係有冇真係要同佢傾啊，要同佢傾偈先知啦，係啦，冇錯啦。有冇試過一啲咧？即係一啲嘅 case 咧，係即係由隻寵物話俾你聽，其實有隻嘢入咗嚟啊，佢霸咗我張床。有啊，佢哋通常嗰個舉動就係搲門啦，唔夠膽夜啲就唔夠膽行去。嗰間某一笪地方啊，係啊，嗰個位啊，咁樣咯，同埋可能佢係好驚啊，即係一定要同個主人一齊咯，係啦。佢會唔會即係好似上次即係你嗰個單 case 咁，即係做驗仔，跟住然後話俾你聽，嗰隻靈體入咗嚟喺廚房裏面啊？會嘅，佢哋會講，因為初我哋一定唔夠膽講嘅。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唔講，你就嘥咗呢個機會，即係氹佢咯。我話俾你聽，我哋會俾翻啲好處你噶，你唔使擔心噶，咁樣氹佢講咗出嚟之後，咁我哋又會即係保護佢嘅。係原來都會保護翻隻狗嘅。其實都好緊要嘅，因為咧，我記得有個 case 係嗰陣時候咧，係本身嗰個事主咧就住咗喺啲近山嗰啲嘅地方嘅，咁佢就成日咧會走上山度玩嘅，係啦。咁嗰次就係咧
因為點解會知佢喺山上邊沾引咗，即係招惹咗啲邪靈呢？就因為隻狗成日會陪住佢上山玩，咁就話佢唔耐佢上山嘅時候呢，就唔小心踢到人哋啲金塔，係啦，咁就招惹咗個邪靈。咁嗰次就係隻狗話翻俾阿師姐聽嘅，係啦，冇錯。哦，咁好啦，有個寵物話咗俾你聽，咁跟住之後你就應該要開始去對付呢一個靈體嘅咯。可以咁講啦。咁或者講完之後，如果即係識穿咗佢之後，佢都唔走，我哋咪做嘢咯。咁都係最主要，都係事主需唔需要我哋幫助啫嘛。係啦，可能有啲就即係知道咗，佢唔做都冇辦法咯。係啦。咁我之前即係都聽你講過啦，其實你會有好多道具去對付唔同 level 嘅靈體啦。咁你頭先講咗借法啦，咁跟住之後符法咯喎。咁即係頭先借法嗰個可能即係分分鐘係比較一啲低 level 啲嘅，係啦。咁跟住如果發現嗰個靈體係非常之高 level 啦，咁你頭先即係私底下有講過啦，可能會用一啲嘅咩火符啊，頭先鬼太做都有講過啦，係啦，即係類唔止嘅借法嗰度咧，其實唔止係攞嚟對付啲靈體，因為其實師姐佢哋每次出去做法事咧，唔係一個人嘅，佢哋通常都係幾個人，係一天人出去做法事嘅。咁佢哋借法嘅時候咧，其實係借一個保護網咧去保護翻佢哋。我哋保護48小時。係啊。咁呢個係即係等於一個結界咁樣啦，即係咪好似即係咩停唔同又唔同法嚟嘅呢個係即係護身咯，一個護身法咯，係啦。一個護身法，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先至再決定用邊啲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嘅。係啦，我明白晒。我嚟到最後呢半個鐘頭嘅黑森林啦，咁我哋而家係會繼續講埋落去呢個即係驅邪治鬼啦，道具嗰度啦。頭先講到借法啦，咁我其實即係頭先阿大師姐都有講，其實會有借唔同嘅法。其實借嗰啲係乜嘢法？有乜嘢唔同，同埋有乜嘢嘅功用呢？嘅功用呢，其實就係保護我哋為主。咁有一啲咧就係保護咗我哋之餘咧，喺現場如果真係再有變化嘅時候，我哋就會用咗佢出嚟。即係其實係 2 in 1嘅，係啦，有保護同埋如果我哋需要真係要用嘅時候，都會使到出嚟。即係借嘅可能係會借一啲嘅保護嘅法啦，係啊，或者會借一啲係負責攻擊嘅法啦，係啦，冇錯，即係法就有好多種嘅借法嘅，係啦，冇錯啦。咁我又想睇下咁借咗之後落嚟，其實係你一個人去借法啦，定係會有一班人去同你一齊？我哋一 team 人去做嘢咧，就係個個都攞法，係喺壇前攞咗法，然之後就出去辦事。一攞完法，我哋就即刻閂門，跟住即刻師兄揸車，我哋就去事主屋企。咁呢個由攞法到完成呢，就係基本上有48小時嘅功效。即係你講緊嗰個法嘅嗰個保留係冇錯，48小時，佢就會開始慢慢消耗晒啦。嗰48小時內，就會唔係講消耗，而係可能即係唔需要啦。係啦，咁咪會慢慢係淡咗咁樣，即係攞嚟。其實即係最主要就係嗰一刻去到事主屋企，係啦，嗰個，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就會排咗陣先至會入去嗰個事主屋企嘅排陣。係啊，我哋會喺門口排好晒陣先。係啊，我哋都試過。係排咩陣？係每一次都唔同，但係有陣時就唔需要噶。係啦。其實個陣嘅意思可能即係佢哋，即係譬如有師兄行先，係啦，譬如師兄行先，弟子喺中間，或者我壓尾，或者調轉我行頭先壓尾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哋有呢個陣式喺度嘅。有啲似話 RPG game，每次打唔同嘅怪咧，就排唔同咩？係啦，冇錯，係啦 formation 去係啦，魔法師行先，定係 HP 值高啲？咁通常我哋都會知噶啦，咁都會即係因為我哋接到呢個 case 嚟計，可能都要排一排陣喎，咁樣我哋就會做呢樣嘢。咦，咁係永遠都拱阿師傅行先啊？多數都係一係我，一係就師兄咯，一定係咁噶啦。係啦，即係一定唔會係弟子行先。係啦。
但係好得意嘅，即係其實我見過師姐佢哋排陣，之後入到去咧，佢哋個企位都唔同嘅，即係各有自己崗位，係啦，係啦，佢哋知道噶啦嘛。係好似啲士兵咧，嗱我做 sniper 嘅，我要企個高位，我要企個高位，我要負責及嘢嘅。咁佢哋有啲師兄有啲師姐咧就負責真係睇環境嘅，佢入到去就淨係負責觀察，佢就乜都唔做嘅，係淨係觀察個環境。其實仲重要啊，好重要，仲重要，因為嗰個變化唔知係點樣嘛。觀察有陣時你會覺得好奇怪，做下咧，你真係會覺得陰風陣陣。我曾經試過咧喺夏天去一個事主屋企度做，其實唔係淨係我都覺得凍，佢太陽入到屋噶，但係咧就真係要攞衫着，都頂唔住，連個事主都話：哇，點解會刮起呢陣咁強烈嘅？即係凍感啊，係啊，係咯，好多時咧，即係一遇到啲靈體咧，基本上你即係你嗰啲反應，呢啲就係變化啦，係啦，不論即係師傅級噶啦，同埋我哋普通人，即係都會感覺到，其實可能會覺得陰風陣陣啊，起雞皮啊，好涼啊，呢啲咁樣嘅，好似冷氣，但係其實你冇開冷氣，分分鐘仲好熱嘅添，係啊，即係都會有呢一啲咯。咁其實頭先你講嘅借法啦，其實係保護翻你哋自己啊，定係攞嚟對付嗰個靈體，定係保護個事主？就係兩樣都有嘅，全部都有唔同包含晒噶啦，係啊，所以我哋一定係攞咗法，我哋先去做嘢。因為呢個同西洋都有噶，因為我自己即係曾經即係見識過啦嚇，即係有啲所謂即係西洋嘅一啲捉鬼敢死隊啦，其實佢哋都有類似嘅法，即係即係叫Ring of Protection 啊，或者 Protection from Evil， 即係呢一類嘅即係儀式啦，做完之後佢哋都係請天使嚟保護住佢哋添人，跟住先去做嘢嘅。佢哋都係有個所謂叫 duration 嘅，即係有個 wear of time 㗎。即係隔一段時間之後咧，好相似喎，真係係要走㗎。天使，喂，大佬，我夠鐘收工，你早咗收工啦，夠鐘收工。即係佢哋係有段時間做嘢嘅。咁佢哋過咗嗰段時間就會 wear off 㗎個 spell。係啦，係會咁嘅。即係其實好似變翻普通人咁咯。係啊，即係會冇咗個 protection。係啦，你自己搞掂啦咁。即係知道已經即係安全期過咗啦嘛，即係佢唔會再係即係對我哋有乜嘢嘅傷害或者攻擊啊咁樣咯，所以保護我哋48小時咯。咁頭先呢個都係用緊法啦，都係聽你頭先有啲好得意嘅，即係一啲嘅符章上面嘅嘢，有啲嗰啲叫做火符喎，係啲咩嚟嘅咧？咁其實如果用到火符嘅話咧，就係對付啲高 level 啲嘅，唔係可能要幫事主咧驅除一啲陰氣，因為經過火咧而係滅咗佢身上嗰個陰氣咯。用到火符係，即係符就主力係用火符，定係即係會我哋即係都有好多種嘅，其中如果用到火符嚟計，都叫做即係危險性係有嘅。係啦。咩危險咧？對於事主有危險咯。對於事主有應該係話個事主有啲即時危險嘅嘢，冇錯啦。咁我哋就會用到火符去保護佢，因為除咗佢嗰身體上嘅陰氣，然之後就去保護翻佢。我見過一個例子就係佢突然間發癲咯，即係個師兄係啦，咁阿師兄就用火符對付佢咯，即係令佢冷靜翻落嚟咯。係即係呢個只係驅走嘅一個，其實係減低咗個靈體嘅能力咯。係咯，因為唔會滅咗，基本上係唔會滅佢嘅，即係上天都有好生之德，或者你哋唔好再騷擾佢啊咁樣，咁令到佢哋即係知難而退啊，或者佢哋可能知道即係有麻煩啦，唔好再嚟騷擾佢，咁佢哋都知嘅，即係淨係減低佢靈力啫，都俾佢知道唔好再嚟騷擾佢哋咯。其實佢哋離親咁咯，係啦，即係佢哋離親都佢哋其實。同佢哋即係有一個問題出現，至到嗰啲靈體騷擾佢，其實啲靈體都係攞晒 permit 嚟嘅，攞晒 permit 係啊，攞晒 permit 嚟。呢個頭先冇提到我哋，係咯，咁佢唔會無端端係突然間會撞鬼啊，或者係乜嘢？佢哋其實都喺下低即係地府咧申請咗。即係佢哋爭佢一啲乜嘢嘢啊，或者同佢結咗個願，佢未還翻俾佢啊，係啦，咁樣然之後佢哋係即係叫做嚟攞嘢啦，係啦，叫做有恃無恐，咁但係你都唔可以太過分咯，咁所以就係最嬲尾我哋都話俾佢知，
你都要收手啦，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爭嘢嘅，即係靈體，即係招惹到靈體啦。咁頭先即係好早期就提及過，其實靈體可能分分鐘啊，有啲可能係自己即係唔自己招惹翻嚟，係啊，自己招惹翻嚟嘅，即係就係頭先嗰啲最難搞嗰啲最難搞，但係唔係有人放嘢嗰啲難搞啲咩？嗰啲放嘅有啲可能你講到係叫做中降啦，如果講係啦，嗰啲係叫中降。中降其實係有持續性咯，即係佢會拖好耐時間咯，好耐啊，好耐嗰啲。但係自己招惹嗰啲點解難搞咧？因為個事主本身有問題，有啲係唔捨得俾個靈體走。係啊，點解會咁依戀住個靈體？因為佢招惹咗靈體之後咧，佢自己覺得自己有法力啊，佢淨可以幫人醫病啊，係啊。係啊，有啲例子係咁樣噶，即係點樣？即係佢話佢其實佢就有能力係啦，佢係上山，佢就話去修法，咁其實就去上山嘅時候咧，佢就接觸咗啲山精啊、山妖啊嗰啲咁樣，咁就附咗喺佢身上面，就令佢咧有能力咧可以幫人醫病添，甚至乎係啦。咁即係譬如話你頭痛，我幫你摸個頭，等你會減輕你嘅痛楚。但係係啦，因為呢啲全部都有報應嘅。因為你唔係一個正當嘅途徑去做呢樣嘢啊嘛，咁你即係你接觸咗個陰太多啦嘛，一個人積聚咗陰太多嘅時候，你本身係即係你係陽人嚟噶嘛，咁你個陰越積越多，你自己係即係 handle 唔到噶啦，係啦，冇咗你自己嗰一份人嗰種嘅靈光啊，咁我成日覺得自己係即係好有能力啊咁樣，係啊。係咯，頭先我有聽阿鬼太再講過啦，話即係喺上山又山精妖魅啊，呢啲唔覺意拜咗啦，嗰啲又係點樣咧？即係你上次講，即係頭先你講過就係廟嗰個，有一個係就係我啲讀者嚟嘅，咁佢係 PM 俾我嘅，咁佢就係試過一次咧，就係因為佢聽人講就話某個山上面間廟咧，嗰個神咧就好靈嘅，咁啊就因為佢咧，我記得佢好似係類似係求子定係類似係即係想生仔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咁佢就上山咁啊去拜啦，咁但係因為咧佢沿途咧佢拜嗰時候咧，佢就見到咧有啲啲神像咧，有啲譬如可能關公啊、觀音嗰啲，就擺咗喺個廟附近嗰條路上面嘅。咁佢見到嗰時候咧，佢就唔知點解咧，硬係好似咧有啲嘢同佢講啊，你拜埋我啦，拜埋我，你會好啲啦咁樣。咁於是佢就有啲迷惑啦，係啦，迷惑啦。咁佢就沿途佢真係就拜晒咁多個神像啊嗰啲咁樣。咁如果點解我感覺咁似經過砵蘭街？點解你會諗起砵蘭街㗎？咁係你嘅睇手啊嘛，砵蘭街好似啊，大佬。係啊，咁結果佢即係拜完之後咧，跟住佢翻到屋企之後就出事咯，就發現真係俾啲靈體騷擾佢咁樣咯。係啊。就因為唔覺意拜咗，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擺喺廟附近啫，即係嗰個唔係神嚟嘅。個問題就係啦，嗰啲其實就唔係真係嗰啲神嚟嘅，咁係一啲嘅山精啊、樹妖，其實附咗喺個神像入邊。嗰件物件嗰度係啦，咁點解佢哋會有咁嘅能力咧？亦都因為其實都要講翻有陣時啲人咧去，譬如去拜神咧，你真係唔好咩都拜咯。其實啲人就好怪，好多時拜神咧就以為啊擺有啲人擺個石頭都有嘅。係啦，佢又走去拜，又去插香，又去供香火俾佢，就變咗令到佢都有嗰個能力咧，就。係啦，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樣。冇錯，渺渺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哇！嚟到最後呢一節黑森林咧，我覺得有啲嘢咧，硬係爭啲唔講唔得嘅。係即係一啲實幹例子啊，即係真係，即係真係啊！大師你做啲 case， 即係我覺得啲 case 先係最好聽嘅。咁當然我係留最後呢節啦，就係要你聽晒成個。但係其實一集都講唔晒，你放心啦，放心啦，有機會梗有再講過嘅。嗱咁啊，其實有啲咩即係真係驅鬼嘅 case 係印象最深刻嘅咧？都最棘手嘅，係最棘手嘅。最棘手其實有陣時有啲個案都叫做棘手，其實上得嚟我哋手要我哋去做，基本上我唔覺得係容易，係嚟到我哋手上嘅我都唔覺得係容易，因為佢肯定係去過好多嘅地方，最嬲尾先嚟到我哋嗰度，因為可能呢啲係佢個機緣。係啦，咁有啲其實都唔止一次噶啦，即係我都聽過好多事主都係我之前揾咗好多個師傅，都搞唔掂，終於嚟揾咗個師姐啦，咁樣好多啲咁嘅例子。咁嗰單 case 嘅，即係你覺得最棘手嗰單 case 係成個過程係點樣嘅？即係佢點解會過嚟揾你咧？哇！咁我真係要諗一諗。
你話好棘手，即係你頭先好棘手。我記得有一單都係放個黑符咯，真係鬥法咯，係啦。咁呢個係都比較危險性係高啲嘅。點解需要動用到咁去發生？真係鬥法，真係鬥法。即係俾人落，真係要唔係佢真係攞命嚇？原因就係真係攞命咯。係即係其實係即係個事主得罪咗啲人。咁嗰個人咧就揾人放法去攞佢命，定係點樣樣啊？可以咁講，係啦。咁我記憶裏邊就係呢單比較棘手啲，係啦。呢個放咗點樣難搞法咧？難搞你即係個事主其實發生咩事先？即係其實可能個事主可能自己唔係知道即係咁嚴重，但係我哋一路做落去，我哋一路係啦。但係個事主自己本身唔覺任何嘢，定係點樣樣？個事主其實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即係佢唔覺得自己有事嘅。係啦，但係我哋一路做落去，好似即係批蘋果咁樣，批咗浸落去，哇！真係原來唔怪得知女祖師要預備黑符，即係女祖師話俾你聽，我哋要預備黑符，因為我哋一用到黑符，一定係鬥法，係啦，咁樣去將呢件事係去中間做翻好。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即係需要，其實可能係佢做嫁娘咯。即係呢個事主做嫁娘，曾經做咗一啲嘢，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就佢自己唔知道危險，但係佢屋企人就知，係咁，所以我哋最嬲尾用黑符去做咗呢件事。即係如果即係佢做嫁娘，咁佢做咗啲乜嘢嫁娘，令到嗰隻靈體唔肯放過佢？因為佢又係幫咗人咯。因為其實可能最先嗰個靈體唔係佢係目標嘅。但係佢就係幫咗人啦，咁但係冇錯，佢出頭，即係即係原先嗰個靈體就可能係好似我咁樣，我想我係個靈體，我想對付鬼太座嘅，咁點知啊大師姐你睇唔過眼，你幫係啦，係咩上身，咁我就梗係睇唔過，轉移目標咯，轉移目標就整嚟啦，係啦，冇錯啦，就係咁樣。咁跟住之後，所以咁只不過做咗個嫁娘，其實都會令到件事可以咁難搞，因為我本身即係如果我係個靈體嘅話，因為我個靈力係好高 level 嘅，所以我就可以搞到佢需要動用到你所講嘅黑符啦。係啊，冇錯。咁我哋知道嗰個危險程度一路加深啦嘛，咁我哋咪知道件事唔係咁簡單啊，咁樣咯。一路加深啊，其實做咗啲乜嘢你會覺得即係佢做咗啲乜嘢影響到個事主，你會覺得越嚟越加深，即係可能個事主係咪開始病啊，甚至唔清醒啊，係啦，冇錯，越嚟越即係去到最嚴重，係甚至乎係咪聽唔到，即係大家其實有啲例子就係點咧？啲事主係自殺，不停咁去嘗試去自殺。係啊，我記得有 case 就係佢會傷害自己身體啦、自殘啦，咁去到最尾就係佢跳樓咯，係啦。咁其實嗰個都係一個好嚴重嘅 case 嚟嘅，係啊。咁但係嗰個係同佢本身自己招惹咗個邪靈翻嚟有關嘅。哦，咁而家佢呢個 case 就係類似咁樣啦，即係就招惹咗佢翻嚟，所以跟住之後咧就佢開始做一啲嘅自殘啊，即係越嚟越嚴重，危害到個性命。咁好啦，你跟住見到就需要動用到呢一個符法。冇錯。呢個符法其實係好少用噶，我哋一用到呢個，我哋一出到呢個，我哋都即係打醒12個精神噶啦都。嗱，其實係我即係我未聽過咩叫黑符，講真，我真係未聽過。咁其實係做咩咧？即係殺咗個靈啦，打散個靈啊，定係咩事？喺個符章裏邊，我哋一用墨，因為通常咧，多數你見符紙咧，係啦，用朱砂寫。朱砂係。如果用到黑筆，再落符紙寫，咁呢個我哋嗌黑符。咁如果我哋要出呢個黑符，即係話對方唔肯就範，然之後我哋要去同佢鬥過。咁但係呢一個黑符，即係你用黑色嘅墨去寫呢道符啦。係啦，冇錯。咁呢道符係攞嚟驅走佢啊，定係攞嚟收咗佢？唔係啊，同佢鬥噶啦。鬥其實呢個鬥所謂鬥係咩意思？我想解釋個鬥係咩？因為我哋 picture 唔到佢係咪即係雨殘片崩崩崩咁即係點咧？嗱，最主要咧，最撚尾個結果其實係我哋都唔知道，但係總之我哋係知道，一出到黑符係由上天去決定咗佢究竟係咪灰飛煙滅。究竟係咪好似坐監咁樣
永遠困住佢，係啦，永遠困住佢，即係好似叫打落18層地獄咁樣。係啦，冇錯。即係點解你要去到咁絕咧？點解對方去到咁絕咧？係因為佢唔願意放過事主。咁上天係有好生之德啊嘛。咁如果出到呢一個嘅話，即係話佢冇人情講啦，佢唔肯就範啦，佢必定要攞事主嘅性命，或者繼續去令到呢係啦呢家人啊，或者去繼續去延續呢件事擴大。係啦，咁樣我哋就會用黑符。咁如果你咁樣，其實符章都有好多種喎，即係有黃底、紅朱砂啦。咁你而家頭先講嘅黑符都係黃底、黑墨，係咯。但係係咪即係仲有一啲綠色嘅符章啊？我哋反為冇，我哋有金符，有金符係啦，有3種咯。如果符章嚟計都有3種，但係多數都係由師兄寫。所以我頭先都講過啦，如果用到符嘅話，鬥法一定係師兄寫，係啦。咁其他有啲弟子都係學習階段之中，咁我一定我唔會寫符。但係師姐有樣耍家嘅就係佢嘅掌法，係咯。頭先你係掌法，係咁係咪先用掌，跟住就再用符？唔一定咁樣嘅，係啦，即係只能夠係用一樣嘅啫。如果係用掌嘅話，由始至終都用掌；如果用黑符嘅，由頭到尾都係用黑符，就唔會用晒2樣，都基本上未試過。即係唔係跟 level 嘅，即係唔係出完獎跟住唔係，跟住唔係，因為基本上我哋都知道，可以講係話做落去嗰陣時候，知道個後果同埋個效果。係啦。咁因為如果用獎嘅話，都俾一個機會佢係逃走，係或者佢係少少嘅令到佢知難而退。但係如果用到黑符嘅話，最終嘅決定就上天去定奪，究竟佢個對方嘅下場係點樣，即係呢個陰靈嘅下場係點樣。咁但係我哋都唔會去即係講翻呢個問題，因為女祖師都會即係唔會將呢個最終嘅答案話翻俾我哋知。但係我哋嘅認知裏邊，如果出到黑符，係好大件事。咪簡單講啦，黑符即係咩咧？即係嗱，你哋係負責做 operation 噶，因為都係先師話乜，係你哋要做噶啦。冇錯。好嘅，咁你哋個行動組咧就係嗱，而家我出呢條黑符咧，就即係話而家我係拉人封艇，係啦，拉人封艇，好啦，拉咗上去，我諗得咁咗佢係乜咧，就上面審啦，就唔關你事啦。即係好似馬小玲咧放條龍出嚟一樣，即係我哋負責行動，佢哋負責放龍嘅啫。係啦，條龍做啲乜咧就唔係佢哋決定啦。冇錯，即係 PTU 係嘛？談判專家完之後，跟住就要出動到最強嘅後盾，出嚟幫拖。咁啊，其實因為我聽咗啦，好多關於一啲嘅符章啊、借法啊，唔同嘅方法。但我哋今晚好似講得好輕鬆啊，應該係咪講鬼咪好驚噶？唔係咁，原來冇凝重到啊！可以有多種唔同方法嚟講。我諗其實講就會好輕鬆咯。我喺現場睇我就覺得好緊張。冇錯，就唔係咁樣，你會感覺到個現場嗰個氣溫係會好嚴，好熱啊！驟降有味，即係有味道傳出嘅。味道又有啦，係啊，即係好似淨去咗個停屍間咁啊！個感覺就係好凍嘅。好難頂㗎，冇可能。我試過一次，我係拍完嘢，我翻屋企，即係我同佢哋拍完佢 case 翻到屋企咧，我屋企人聞到佢話俾我知有陣屍味喺我身度。嚇咁係啊，淨聞到我有陣死屍味喺個身度。係啊，好嚴重。我都話第一次聽，係咯。我哋都唔覺。係啦，所以點解我哋要保護48小時？係啊，係啊真係如果要講啦，點講都講唔晒。有排講啊！今晚就唯有嚟到呢度先咁啊。今晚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啦，咁啊，祝各位有個愉快嘅晚上。拜拜，拜拜。